林小姐，你依家俾容祖兒嗰啲歌迷鬧到係人氣第2位喎，有咩睇法啊？我哋咧唔需要理佢哋啲人嘅，你睇下佢個人嗰啲朋友用粗口咒你死，佢啲歌迷無論你講乜都話你錯嘅。咁你睇下咩人行埋咩人，咩人就有啲咩歌迷，你何必要理佢咩啫？我哋唔需要啲人氣，我哋咧顧住啲市民。之前咧有一個市民咧就係傷殘人士啦，咁咧我亦都去搜證過咧呢個佐敦嘅地鐵咧。咁事實咧，你睇下咧，啲俾輪椅出入嗰啲咧，係根本咧係出唔到嘅，要去揾嗰啲職員啊，去開門。講真，我哋正常人行去揾都辛苦啦，你揾個輪椅去，再揾啲職員再開門。咁咧，我咧就會睇睇呢個輪椅個朋友咧，呢個市民咧，佢再需要幫忙嘅咧，我覺得咧就我哋相信佢輪椅班朋友都有翻一班輪椅嘅朋友嘅。咁咧，我會咧同佢搞個遊行啦。咁咧，呼籲咧要政府咧呢啲咧好簡單嘅嘢，政府做到嘅，根本唔需要佢哋去遊行嘅，根本佢哋已經咁辛苦。其實政府可以拍卡佢哋入得啦，因為你傷殘人士俾個 number 佢，俾個名佢登記，咁佢就可以攞張卡佢就入得啦，係咪先？咁佢冇理由將張卡俾個正常嘅人咁入㗎，正常咁嘅人咁樣入，佢哋都會啲職員都干涉啦，係咪？政府我唔知點解唔做嘢咯。好多謝林小姐。